喺揀選居屋單位嘅時候，綠表嘅申請者預備翻最少樓價嘅5%做訂金，白表方面嘅話咧，預備翻最少10%做訂金嘅。好朋友都問到啦，咁啊，如果喺呢個俾訂金嘅時候，咁啊呢個嘅本票同埋支票方面啊，係咪申請者必須要自己去開翻呢？咁樣答案亦都唔一定噶噃，可以透過一個親朋好友嘅方式幫大家咧去開個支票同埋本票都係可以嘅，不過公司支票咧就除外啦噃。亦都問到啦，除咗呢個嘅俾本票同埋支票嘅話，咁啊留意翻個本票方面嘅金額幾多錢到啦。咁喺綠表方面嘅話咧，要預備翻65000蚊；白表方面嘅話咧就131000蚊嘅。而除咗呢個嘅本票同埋支票之外咧，可唔可以用一個轉數快嘅方式去俾翻呢個訂金？答案當然都係可以嘅。不過留意翻啦，呢個轉數快方面個過數嘅話咧，足唔足夠可以俾到相關嘅一個嘅首期嘅情況啦噃？千祈咧就唔好話過唔到數啦噃。今日講咗乜先？我係招國偉，下次影片再見啦，拜拜。